你睇下呢個叻仔啊！我食早餐，諗住佢可能肚餓啦，控埋嚟啦嗬。然之後就餵佢一份糧，再碾碎嗰啲爆筒凍乾，碾碎佢，然之後再加啲鱈魚粒喺面，揀晒啲鱈魚粒食，糧就唔食啦嚇。咁嗲啊你而家咁揀食啊，叻仔，同你老豆一樣咁叻仔喎嚇。唔好食嘅都唔食嚇，食咗啲好嘅先，唔得㗎喎咁樣。喂，話緊你啊，知唔知？嚇？食唔食？食埋去，食埋去，快啲食埋佢啊！睇食，望住你，睇住你，食啊唔食啊？水到，睺都唔睺啊！就係食晒啲凍乾。喂，阿寶你唔可以咁樣㗎噃，嚇？咁揀食嘅咩？我養多隻睇你仲有得食，睇下你爭唔爭食，冇得食。